Hello，大家好，嗱，我江大威勝。嗱，今日又嚟到我哋江大景湖射城喎，我哋咁多生活兄弟項目啊。今日重點介紹呢個項目。嗱，大家隨住目光睇翻我哋嘅區位先。嗱，好多香港朋友留言俾阿威勝嘅想着重了解下我哋呢個項目距離我哋雲浮東站有幾遠，同埋我哋呢邊嘅衣食住行喺邊度。嗱，我就今日就着重重點講解呢兩個地方。嗱，首先我哋雲浮東站位於呢個位置嘅。而我哋景湖射城咧，距離我哋東站咧直線距離嘅話係2公里嘅，只需要等一個紅綠燈嘅燈位。大家可以坐8號線啊，或者坐55號線公交啊，或者係打的過嚟都係8蚊左右嘅人仔就可以輕鬆到達我哋項目嘅。嗱，而我哋項目往返我哋舊城區咧，就可以走呢條永盛路、雲翔大道永盛路。接駁翻我哋新城快線。如果大家坐公交嘅話，就乘坐55號線，只需要俾5蚊雞5蚊雞嘅票價可以直達翻我哋嘅舊城區、雲城區。途經翻我哋雲城區咧，有我哋嘅益華廣場啦、國際廣場啦，同埋大都會廣場嘅。同樣可以去到我哋嘅新世紀嗰邊嘅同埋一個吳越廣場係新開嘅，有3大廣場圍繞我哋嘅，係啦。同埋舊城區咧有一個雲城嘅雲浮市嘅人民醫院，一個3甲醫院嘅，離我哋項目過去嘅車程咧就15分鐘可以達到噶啦，唔需要轉線，直達15分鐘可以去到人民醫院。嗱，呢個係舊城區嘅，咁大家好關心就係我哋本身呢個區域有咩配套。首先就我哋江大景湖射城翻我哋麥洲街咧，威勝嘅試過嘅，自己開嗰個電動車3分鐘去達我哋麥洲街。麥洲街有朗大超市嘅，一個麥洲街個生鮮超市，一個天人超市、朗大超市，圍繞嘅核心區域，日常嘅衣食住行都可以滿足到嘅。同埋一個好關心嘅點咧，就係我哋新區嘅醫院醫療配套，就係我哋雲安中醫院5分鐘嘅車程，而我哋項目呢邊開車嘅5分鐘車程可以到達嗰個雲安中醫院啦，同樣係一個24小時為我哋保駕護航嗰個醫院嚟嘅，係啦，就呢個就好多香港朋友關心嘅醫療配套同埋生活個配套。同樣咧，足不出戶咧，我哋小區已經有好多士多已經營咗，一共有2間士多，同埋有2間奶茶店已經係營業嘅。如果所唔出名嘅朋友咧，可以通過我哋嘅小程序美團優選等等，可以今日落單，聽日到達嘅取貨點咧，就可以選擇喺自己小區樓下嘅士多，就可以足不出戶可以購買到生活用品噶啦，呢個係好便捷嘅。講咗伊朗大嗰個購物點咧，就係最關心一點咧，就係我哋嘅遊玩方面啦。我哋有幾大公園嘅，有蝶彩園啦，同埋東山新龍公園咧，就係我哋嘅櫻花園啦。距離我哋項目都係2公里。冇錯啦，即係我哋新區咧，無論係遊玩同埋醫療配套生活配套十分之便捷嘅。以上就呢個係區位啦，我係着重咗同大家講解下。咁嗰啲讀書方面我就唔細講啦，因為好多翻嚟香港嘅長者朋友咧都係退休嘅，所以我就唔嘥太多時間講解嗰個讀書方面嗰啲配套啦。主要講咗購物同埋醫療配套。依家就講翻我哋嘅小區自身嘅賣點。同大家講下，而家我哋就睇翻我哋小區啦。我所在位置咧就我哋營銷中心。成個項目咧又分2期開發。水晶體我哋2期，實體門我哋1期佔地16.7萬平方米，總共係10棟洋房嘅。而家起好咧就係我哋2棟、3棟、4棟、5棟嘅，每棟係分為2個單元嘅，就係我哋香港所講嘅 A 座、B 座啦。2棟 A、B 座咧就已經全部售罄噶啦。主要依家售緊咧就我哋3棟1、2單元，廊梯4戶34層高嘅總層高係最售面積咧有90、109、112、122方嘅3房到4房都有嘅。我哋呢邊係主要賣毛坯嘅。同埋小區入邊有咩咧？成個小區咧就係人車分流嗰個佈局。小區入邊有個私家山溪公園，總佔地咧就2.4萬平方米嘅。呢個配套係已經係打造好咗噶啦。上邊有3條嘅環山熒光跑道，山頂上邊有個捐星望月台嘅。同埋我哋山腳呢邊咧
有個6米層嗰個無邊際泳池嘅，一共有2個泳池，一個兒童戲水池，一個成人泳池，加埋嘅話就800平方米嘅。仲有我哋呢度咧有個1000平方米嘅月球漫步園啊，滿足我哋一體式嘅康體設施配套啊，即係小朋友同埋老人家喺度居住咧，足不足戶咧就可以喺花園入邊享受到啦呢個配套啦。呢個配套咧現成嘅已經整好咗啦。同樣咧，我哋成個小區咧係人車分流㗎，即係你同屋企人、小朋友喺花園上面點樣遊玩都唔需要擔心呢個係廢氣排放問題，可以吸收到咁靚嘅負離子。大概咁嘅情況就係咁樣啦。我哋等下咧就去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房，再作同大家我哋講一下我哋最受嘅戶型。而家我哋上到嚟咧就係我哋90方板房啦。雖然我哋90方喎，但係麻雀雖小就五臟俱全啊。我哋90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大主套嘅。市面上嘅94方咧都係得一個廁所咧，而我哋可以做到2個嘅。我哋睇到咧，首先入嚟一個直廳嘅設計，飯廳啦、客廳啦，仲有個獨立嘅生活陽台嘅。我哋出嚟睇下先。正前方嗰個咧就係我哋高鐵站嗰個軌道啦。係可以望到嘅。右手邊嗰個白色嘅建築物咧就係我哋高鐵站，直線距離2公里嘅，所以3分鐘都唔使去到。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麥洲街啦。入翻嚟參觀翻我哋嘅廚房先。呢個就係我哋嘅冰箱位，預留好咗噶啦。呢邊就消毒櫃，呢邊嘅煮餸嘅，呢邊嘅洗手盆，係啦，佢係打通咗嗰個生活陽台，利用埋嗰個位置嘅。再參觀翻我哋第一間客房。佢係點佈局咧？呢個位置原本係有個飄台嘅，佢係打咗就整咗個落地櫃。呢邊嘅到頂嘅衣櫃。呢張床咧就1.5米嘅，又放咗個床頭櫃啦。呢個客房對面咧就第一個衞生間啦，公衞。佢嘅平方數咧就大概5個方到啦。可以乾濕分離嘅佈局，就方正又都點設計得好實用啦。第二個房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雖然佢睇到好似好細啊，但係佢嘅居有嘅都有好似啲辦公台啊、榻榻米嘅衣櫃啊、床啊、有明窗啊，佢都係配備咗噶啦。最後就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入翻嚟呢邊，有個飄台都係拆咗，就整咗個落地櫃。呢邊就1.5米嘅床啦，就有個床頭櫃。呢邊有個到頂嘅衣櫃。最後參觀翻我哋嘅主人房衞生間。同樣係做咗乾濕分離嘅佈局，所以個格局就好方正嘅，所以點設計都覺得好合理、好實用嘅。係啦，雖然就90方，看似唔係好大嘅方數，但係佢俾到你咧就真係好多，帶晒主套，同埋咧我哋係無坯交付嘅。佢最大嘅好處係咩咧？你仲可以打咗一縫床，佢就整翻雙主套都冇問題嘅，即係整翻2個房都 OK 嘅。咁嘅單位係幾多錢咧？27萬左右就可以輕鬆擁有到。咁首期嘅話，睇下你要俾幾多啦。3成嘅話都係5、6萬蚊。月供嘅話可長可短，拉到最盡嘅話就1000蚊都唔使含利息啦。今日介紹嘅第一套咧就係我哋90方嘅板房啦。接下來咧我哋去睇佢嘅擴大版109方嘅。話不宜遲，我哋依家過去睇下。而家我哋睇到呢個板房咧就係剛先90方嘅擴大版109方。坐向朝向都係一樣嘅。有咩區別先？首先呢邊咧就廚房位闊好多嘅。預留咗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呢邊就廚房啦，同樣係打通咗生活陽台嘅。出翻嚟咧就餐客廳啦。呢個開關咧就3.8米嘅。係啦，好舒服。同樣一個生活陽台咧就景陽台係睇翻我哋嘅高鐵站同埋麥洲街嘅一片嘅山景。係啦，一覽眾山小，好舒服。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同埋我哋嘅私家山體公園。泳池咧就夏季嘅話就會開放嘅。入翻嚟再參觀翻我哋嘅房間啦。每個房間都好似主人房嘅，好似90方嘅主人房咁闊啊！落地櫃咁飄出去打咗整個落地櫃嘅。依家呢個床咧就1.8米嘅，
兩個床頭櫃啦，到頂嘅衣櫃啦，十分之舒適。嗱，對面咧就第一個工位嘅，嗱，做咗係乾濕得嚟，係啦，好格局係好方正啦，睇到就好舒服，用得又舒服。嗱，呢個兒童房，嗱，唔好睇佢係兒童房喎，佢有9個平方喎，同埋帶咗個獨立個明倉嘅。嗱，最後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兩個字形容奢華。嗱，梳妝台、鏡櫃，嗱，大飄窗拆咗嘅2米嘅大床，床頭櫃，到頂嘅衣櫃，係咪好闊落咧？呢個就真係奢華嚟形容嘅，一啲都不為過啊，舒服。嗱，最後睇翻主人房嘅衞生間，嗱，同樣好闊落。嗱，中意打造浴室嘅朋友咧，都可以打造翻個，因為個空間係絕對足夠嘅，係啦。嗱，呢個咧就90方嘅擴大版，價錢都唔會好貴，係都係30萬出頭，35萬左右啦，可以輕鬆擁有到呢個套房。同樣可以支持按揭，俾首期30%都係10萬蚊左右，可以輕鬆上車。係啦，可床可點月供，同埋咧買咗毛坯，即係有啲香港朋友咧擔心裝修方面嘅問題啦。嗱，威盛喺度同大家講聲，無需擔心，只需你上車，就算你買毛坯樓，威盛呢邊可以幫你解決裝修個問題。只要你喜歡呢個樓盤，中意呢個樓盤，其他都唔係問題。係啊，中意嘅就關注留言。嗱，今日介紹呢度。嗱，剛先就睇完兩個咁靚仔板房啦，嗱，再落到嚟我哋花園，嗱，感受下嗱咁寬闊嘅樓間佢，嗱，所以可以講個通風採光係好靚仔嘅。嗱，你可以感受下啲樹葉喺度喐緊嘅啲風啊，可以講係十分之 OK。同埋成個小區嘅話係人車分流嘅，所以你足不出戶帶小朋友落嚟我哋嘅月球漫步園遊玩，係咪先？你食飯再叫佢翻上去，咁咪無需要擔心啦，因為我哋成個小區咧。有我哋電子監護24小時為我哋保駕護航嘅。嗱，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私家山底公園啦。茶餘飯後咧就可以上到去散步，係啦。上邊嘅環山跑道咧係有熒光燈嘅，作到晚上10點半左右嘅。咁你係咪先咁靚花園，咁寬闊嘅，咁多個配套，只需要3000蚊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咁威盛想問各位朋友先，咁優質嘅盤，你去邊度可以揾到我哋樓盤咁靚，真係無懼對比嘅。買少見少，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揸緊嗰啲，快啲過嚟睇樓，實地考察。威盛會接待大家嘅。OK，今日就介紹到呢度。